嗌10打8打啊，靚仔。咁又唔使咁多。兩打，唔係兩打，一上唔係微搬嗰陣時一個兩個，日日醒10盤蛋撻就呢啲蛋糕啊，賣50、60個啊，日日都係啊。我哋啲手咧過關咧過唔到，因為冇晒手紋，甩隻手指落去咧過唔到。你冇嘛？乜都冇晒手紋啊嘛。初咗解放嗰陣時，共產黨鬥得幾犀利啊！啲北方人嚟到廣東啊，話咁就咁噶啦，冇得轉彎嘅。有親戚喺香港申請出嚟，嚟香港希望學紅手藝啦，咁樣有本事走遠啲咁啊，有希望啊嘛！因為耕田有咩好嘛？看牛有乜用啊？我識做餅怕咩啫？係嘛？收65，係啦。行開頭啊，早啲拎出嚟解凍啊嘛。係啊，佢做得好叻㗎，好快脆去做嘢嘅。攞年做嘢，大家起貨快啊嘛。係啊，大家一齊，大家拍檔。起碼都平時都有3門款啦，如果禮拜6、禮拜有40幾50門啦。咁你大陸蛋有冇咗蛋味啊嘛？用內陸蛋冇味㗎，放嚟一啖打得㗎。蛋多過嚟又唔得㗎嘛，蛋少過嚟又唔得㗎嘛。酥皮好多人唔做嘅，係功夫多嘛，又蝕啲又拎出嚟又吸又蝕硬蝕樣嚟揸，變得多功夫嘛。呢啲力又運巡啊嘛，手勢做得唔好，下邊嘅底有氣咧，佢又穿窿唔得噶啦。用料梗係靚過人哋啦，用得皮呢啲油又靚啲，揸得皮又靚啲，唔同噶嘛。我哋用啲內陸資料啊，即係澳洲嚟嗰啲啊。冇心機咧就冇叻嘢出嘅，所以做啲行咧好難學就係咁樣嘅。表面係易，堂課分落堂，事實咧你冇心機學咧，好難有進步嘅呢啲。幾錢啊蛋撻3蚊。攞咗啱啱有朋友介紹我，啲皮好酥咯，係咪啊？啲皮好酥同雞有雞味有咩分別？啊，你啱。長期都 keep 住新鮮咯，係咪啊？我買袋啊，5蚊。你咧？你又一個啊？好，唔使袋啦。有啲蛋撻嗰啲酥皮可能硬掘貴啊，或者真係點講咧？一食就可能散晒，或者可能要咬，但係呢個啱啱好咯，鬆啲咯，然之後個蛋啲夠味咯 ，OK 啊真係，正。用料靚嘅樣企一字啊嘛，啲九龍城啊10幾間餅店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唔做得唔好，邊企一字啊？係嘛？要講心機噶嘛，冇心機邊做得掂啊？
打牌啊！哇，發達咯！成日家又打牌，唔開工。咁難嘅？食啊嘛，唔難咪唔好食啊！一九年10幾歲喺大陸嚟香港，出到嚟香港喺新界印雞啊，又做過好多行噶啦，又送過喺尖禮送過外賣，又織過手襪，又織過冷衫，啊，又編過塑膠花，係捱過好多苦噶啦，講唔多咁多噶啦。自己攬咧，自己嘅麵做麵包好啲啊嘛，學做麵包咯。燒生意少咗本錢可以自己做啊嘛。係啊，有冇卷蛋啊？仲大條嗰啲啊？梗係兩公婆去睇睇啦，係嘛？兩公婆拍檔都做得到啊嘛，兩公婆唔拍檔邊做得到啊？嗰時同我拍拖咧，拍得好靚仔噶，特登翻屋企沖涼換晒西裝噶。佢死纏爛打咯，一個月唔夠要我同我訂婚喎。哇！一個月啫喎，我心諗，好似12月1日就訂婚啊！我又見佢幾老實啦，又唔食煙又唔賭錢，啊是但啦，我心諗。有啦，乜嘢話？啊幾多啊？夾出嚟凍一凍先，吹先啦，好難得㗎。講得咁多嘢，咪中意呢個字好難解釋㗎啦，係嘛？人哋介紹咪追咯，係嘛？咁啊介紹我咁啊，咪我媽介紹識啊，日日上去我屋企坐喺度喎。㗎啦，等佢收工啊嘛，係嘛？追女仔加入你唔追都追得到啊，係嘛？我車前裝啊，想開廠添嘛，變咗跟咗開麵包鋪。我打工嘅受氣啊嘛，打工嘅有乜用啫？我哋裝咗到而家都冇變到，差唔多40年。出面嗰紅色磚啊，揾咗幾耐啊！一拎去配咧，人哋都話：哇，成30-40年前嘅喎，邊仲有啊咁。呢度咧，如果直就咁直嘅咧，佢就放唔到3棟盒㗎。其實嗰陣時咁樣3棟咁放嘅。阿姐整下咧咁樣㗎，佢就特登整彎形咧，呢度可以放多啲㗎。事關以前咧，機場又喺度，城寨又喺度咧，真係去好多㗎。幾錢啊？40。想要個紙包蛋糕10蚊2個外賣。好啊，唔該。咪班納蛋糕咯，呢個蛋糕啲人好多人中意嘅。冇錢嘅，你知唔知我哋儲嗰筆錢？佢一話做生意，我哋點樣儲法啊？3年冇去街，一味做一味做，我電視都冇睇，邊個明星打邊個明星咧，我就完全唔知。咁啊，到咧做咗呢度開咗啦，定咗啦，真係有生意啦。我嗰時儲到有筆錢啦。愛乜嘢啊？俾2嚿卷蛋，俾2嚿嗰啲朱古力，中間有嗰啲曲奇啊！蛋糕。花卷，我好勤力㗎我。嗱，我又唔睇戲啦，又唔賭錢啦，戲院門口喺邊度，我係完全唔知道嘅。
生咯，教做麵包西餅噶啦，3板係夠犀利啊！有樣70-80個啦，你有心機學咪得咯。轉個頭啦，梗係啦，再加啲凍水落嚟啊！唔得㗎，如果綠色呢啲士咪唔得咯，呢啲士嘅力冇咁威大㗎啦，係斷水得㗎啦。係啦，而家咁 OK 啦。OK。啊，記得拉幾粒糖落去。係。所以都冇所謂啊！咁諗住第時翻個溫哥華嗰邊可以有樣嘢可以發展下。佢老經驗啊嘛，你咁佢肯教啊？最要請得個準，要好記性啊！即係要每一個步驟都要記得啊！你莫做功課啦。雞蛋咧？雞蛋未落，係咪咧？嗰個工序嘅先後啊，坐得嗰啲。呢啲水唔夠熱啊！溫哥華美國就更加熱嘅，辣手都唔怕，因為今日天寒地凍啊嘛。辣手都怕。係啦。蛋撻未夠住，好麻煩啊！蛋撻有個幾熱就得㗎，就炸下蛋撻皮好唔好？要好耐時間先得㗎。好靚啊！你啲波輪都色，又波色又靚，金紅色啊嘛。初學係先係幾好㗎啦，係嘛？用手嚟做喎，唔係用機器嚟做喎。公共藝術啊嘛，做得多咪 OK 咯。繼續俾心機做咪得，自己做生意都得啦。有排。你睇下邊個翻咗嚟？邊個啊？哇！輝仔，係。翻嚟幾日咯？跟住就唔嚟呢度，換親嚟飲茶。早個頭，你哋又忙，頭先我鬧到佢嗌佢翻嚟啫。我已經行咗一半㗎啦，已經。我哋係九龍城嘅街坊，但係咧我哋喺外國識嘅。喺呢度，喺美國，喺加拿大，3度，好得意啊！我哋識佢哋，真係好好朋友嚟嘅。好啦，快啲翻去攞翻，快啲擺啦，食飯得㗎啦。好啦，拖你。OK，喺香港唔識嘅㗎。去啊，三藩市識嘅。去到美國啊識。去啊，譬如話個三藩市。喺香港就其實係街坊嚟嘅，差唔多大家都係差唔多嗰個目的嚟嘅。1997香港唔知點啊，梗係攞翻㗎啦。投資移民過去美國，初解放嗰陣時，共產黨鬥得幾犀利啊！我喺10幾歲見過啊嘛，死好多人。又投資移民幾抵過去啦，過去嗰邊多有路行啦，中唔中意可以翻得嚟啊咁樣。梗係辛苦啦，為啲仔女咯，冇辦法㗎。可能之前10幾年佢係太空人啦嘅關係嘅都會分開咗成10幾年，係生活上嗰啲需要啊、一家人啊、剩啊嗰種感覺嘅辛苦啊，有時有時啊都係好似仲爭咁一個人咁樣，啲細路好似啊成年至黑都未見過人咁樣。所以呢一種遺憾嚟嘅，真係好，永遠都攞唔翻嘅一種遺憾。睇下個牌先。幾點落機啊？7點啊。啊？7點啊。睇下係咪行去嗰度睇下？睇下到咗未？到咗㗎啦。
啊，今日出嚟啊！你好啊！哇！啊，妹妹，聽日先。啊，同阿唔想隻頭先。你好，你好。你好嘛？你手都多啊！係咩啊？肥咗啦！我話出去同我媽咪傾偈。上次翻嚟8隻哦，係咩？哦，係啊。食蛋撻。要食蛋撻啊！係啊！哦，因為剝蓋住食啊。我同老妹去飲茶咧，見到蛋撻咧，諗起爸你睇下哥真係好嘅真係。知用減咗肥啊你啊！所以喺外國都冇食上次咁肥啊！上次真係肥。你有先。我呢啲咦係喎，咦幅相靚喎。而家即係整嘅幅相。係啊。佢中意學就夠啦。嗱呢啲咧，我知。你唔好係咁深啊，妹妹啊。哦。嗱呢啲唔靚啊嘛，嚟。哦，OK。cut佢。第一次學剪咋，你特登落嚟跟爸爸學啦。都講咗好耐㗎啦，其實翻嚟香港學爸爸即係整翻個布甸先啦咁樣。小心啊，爸爸熱嘅。揾緊啲水。熱水啊！一定要用滾水嘅，有啲人用啲凍水兩溝，等個快脆都凍啦，咁啊唔好食嘅。OK 啦，下手先啊，好黐粒粒。嚟你做埋先啦。係好黐粒粒。我知都係咁噶啦，唔係我搬唔到啊。啱啊，唔寫字樓咩？啱噶啦，揸住就揸緊啦。做餅個過程有時比較悶咧，都要幾耐㗎，因為冇乜咁嘅興趣。我而家姐係 architect 啦，我就係做 broadcast design 啦，我使尾就係 illustration。要一盒嗰啲糯米糍，好啊，個布甸，幾盒布甸啊？2盒。收下姐姐10蚊。多謝。係10蚊。佢嘅生活方式，佢有佢嘅技能啊嘛。佢又大學畢業，做電腦動畫嘅，做過啲變咗大材小用。咪48啊？嚇48，找翻52。嚇？收48，找翻52，即使呢啲錢，冇辦法，啲小朋友大個啦，邊度啊？佢都會自己揾自己揾食啊。佢哋有佢哋讀嗰啲出嚟嗰啲嘅發展啊嘛。好在細個一路陪到佢都咁上下大，但係爸爸係冇，真係佢就冇咗呢種享受，陪啲細路一路成長，陪啲小朋友一路成長嗰種享受真係，就係呢一種咧已經一種缺陷嚟㗎啦，我覺得。爸爸。咩啊？爸爸。講啊！我係男啊。啊，你仔咧？我想男。快啲快！嚇？哦。爸爸男咩？誒，冇住做嘢，出嚟睇。佢嘅心裏邊有會諗嘅，但係佢嘅口冇講到出口，我都睇得出係㗎。好在我托賴就冇咗呢一種內疚啊！佢呢一種係叫做內疚，佢有㗎佢，所以就盡量點樣辛苦都滿足啲小朋友啊！佢有佢嘅生活方式，佢有佢嘅家庭啊嘛。諗呢啲人唔開心噶啦。你話真係嘅仔女乜咁地係唔開心噶啦。總係知佢自己唔學壞，先滿足噶啦。係，唔好呼吸。嚇？入門唔好呼吸。我入邊底萬債，入邊個底貨萬債。呢個啊？下邊嗰個。呢個啊？係啦，係啦。有香蕉蛋糕，好味啊！你試下。
我入去睇下咯。係啊，有啲去邊度旅行，我真係未離開香港一步，真係邊有錢啊？喺餅店氹氹轉㗎，一家四口喺美國開支咁大，喺香港8蚊或1蚊，你有排捱㗎啦。咁最緊要錢要安心啊嘛，呢啲嘛。呢個都係第一次入，我哋都係第一次入嘅。過咗去美國，我當時唔覺得自己叻，但我而家回頭想起就覺得自己叻。4個細路啦，兼顧晒佢哋去讀書啦，又要同嗰啲客接洽啦，又要去揾嗰啲夥計啦，而係一句英文都唔識嘅，又而且1個月之內我又可以考到車牌。即係媽咪係成日都做嘢啊，所以成日自己一個人喺度畫畫咯。即係如果你明白，爸爸媽咪係要翻工嘅，即係見佢哋一段時間，已經係夠㗎啦。即係我經歷過咁多嘢，好多時我俾我嘅感覺咧就係事與願違呢句嘢，我永遠都會記實。你有時安排得太長遠咧，到時唔係咁樣咧，你就變咗好似好失望、好失落。俾晒青春落去啦，咁啊為咗啲細路，到今時今日我都認為係收穫嚟嘅，即係得閒我養大幾個細路。燕麥曲奇嘛，好好食㗎。最細嗰個女教識我㗎，佢買啲鬼佬書嚟睇曲奇，真話好食喎，咁我翻嚟改2個啊嘛。1兩2兩啊嘛。我整咗寫低個 recipe 俾爸爸，跟住爸爸對住整咯。10個一盒，佢都係貪玩啫。個爸爸做啲咧好食㗎咁樣，我翻咪照做啦。OK。最緊要鬥志啊嘛！我學嘢，我唔怕醜㗎。嗰陣時我唔識 ABC 㗎，呢啲讀又讀 ABC，識啲 ABC 啊，冇啱就退休嘅。即係最緊要做嘢，做精神嘅，知唔知啊？